男人係真係最緊要瀟灑，靚唔靚冇所謂，後生唔後生都冇所謂。喂，有啲後生一劈嘢咁樣，我做人係好心胸廣闊噶。就算而家你話好似我而家咁大年紀吓，咁啊當然係唔會話好似舊時咁威啦，即係話個個都4哥以啊大敵，永遠都第一噶。咁但係人唔可能永遠坐喺第一位噶嘛，唔係話叫你讓位，你根本唔讓位都唔得，良心講係咪？但係我到今時今日能夠有得到咁多人去尊重我，同埋即係仲叫我做4哥，咁我已經係好安慰啦。所以我係唔會話為咗自己以前係咁樣，而家係咁即係事業係低咗少少啦，咁樣我就會個心好唔舒服。我唔會㗎，我係好開通㗎。名係乜嘢啫？而家如果講名，我就最慘嘅一個，我名氣與收入不相稱嘅，而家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咁樣，哇！我旁邊啲朋友個個都幾億身家、幾十億身家，咁我係要跳樓？唔會㗎。但係我啲朋友仲好對我好尊重，對我好好㗎喎。咁我咪有一樣係咁開心，係咪啊？喂，錢多少？你有幾多錢咧？你有1億。我有1萬我都開心嘅，我1萬我用嗰萬嚟去開心，要買我嘅開心啫嘛。你用1億，你未必買到我嘅開心。我真係好想，即係我點樣啊？我行到我人生最開心嗰陣，拜拜咁樣。同時我一定會話低俾即係我啲好朋友聽同埋啲啲後人聽我，千祈唔好搞大佢，知咪？俾我靜靜地咁走咗最好啦。